好，今日咧我翻嚟，想再繼續同大家講下有關小提琴嘅嘢。咁咧今集第4集啦。我今日咧就同同事傾開偈嘅時候咧，就有提過話一啲唔同嘅琴啊嘅嘢嘅。咁突然間諗到個主題咧，就係原來我哋唔同嘅琴咧，原來都有唔同嘅琴盒㗎喎。咁一般咧，我哋初學咧，其實買琴嘅時候咧，都會有一個琴盒啦。通常係呢啲三角形嘅琴盒為主嘅。咁但係其實咧又有唔同嘅形狀啦，有啲就長方形嘅。有啲就好似譬如我而家呢一個咁嘅琴盒咧，咁就係一啲膠啊，做膠為主嘅。有啲咩好處唔好處咧？咁先講下初學嗰啲琴盒先啦。其實初學嗰啲琴盒咧係好輕嘅。當然嗰個保護嗰個能力就未必係咁好啦。但係咧，講真，如果你話初學嘅小提琴咧，其實一般嚟講都係比較唔係好貴嘅。可能都係1000蚊樓下。所以咧，我哋又未必需要去到話要用到咁保護嘅琴盒啦。而另外長方形嘅琴盒有咩好處咧？其實就通常嚟講咧，佢可以起碼都擺到4支琴弓嘅。但係我個人覺得個唔好處咧，就係有啲咩咧？就係通常咧，佢哋都係一啲木做啦，會比較重啊。你孭得耐啲咧，其實咧都會有啲攰嘅。如果你話輕身又可以比較硬淨啲嘅琴盒咧，通常就好似而家我而家錄緊呢一個形狀嘅琴盒啦，你會見到佢就雖然擺唔到好多支弓，我就咁睇咧，其實擺咗2支弓嘅，其實都夠用嘅。但係最主要咧就係因為佢比較輕身啊。當然啦，相對初學嘅琴盒嚟講咧，就會重少少。但係咧，佢呢一個琴盒咧，相對於長方形嗰啲擺4支弓嗰啲琴盒嚟講咧，就會比較輕啲。嗰個保護嘅能力又都可以有翻咁上下啦。所以咧，就我當其時咧都冇用翻佢原本嗰個盒，我就換咗一個呢一啲嘅琴盒啦。你話貴唔貴，話平唔平嘅？如果你話有個牌子叫做 BAM 啦，我唔係好知係咪咁樣讀啦，但係 BAM 嘅嗰啲咧就會再貴啲，又有得 lock 啊，有啲電子鎖啊成啦。但係貨我嚟講咧，我又覺得唔需要去到咁貴。呢啲個盒其實大概千零蚊，冇記錯好似千零2000蚊內啦。其實咧，我覺得都幾好，啲 quality 咧都唔錯嘅。有興趣可以私底下揾我去問下啦。我都會好樂意去答大家嘅。基本上咧，我想講嘅就大概係咁多啦。因為今日咧都比較晏去錄影啊，所以我都唔想講太詳細住。我最主要係突然間諗起，我想講一講個琴盒有唔同嘅款式啦，咁樣嘅。好，今日去到呢度先，好啦，拜拜。